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金豐南岸嘅御金豐一日都唔使就已經賣晒啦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點解啊？你哋唔係話冇人買樓嘅咩？咁點解譬如好似看林俊峰推出嘅1號價，亦都係一日之間掃走咗？哇，好幾間。跟住譬如好似啲金海山一啲舊樓，連頂樓都唔係最低層，都係即日都唔使就買晒啦。誇張到係連樓都冇得睇，都竟然有人買晒喎，好恐怖啊！我淨係知道過年前政策未出嘅金海山，2字頭嗌契弟咁樣嗌都冇人買㗎，冇人問津嘅。但係當政策一出咗之後，哇，叭叭聲！依家啲中層去到300宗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嗰啲2字頭執到嘅開心到笑啦已經。你哋係咪仲係好唔相信我講嘅嘢咧？連我自己都唔信啦。最誇張咧係，哇！之前殘殘舊舊嘅，你哋話爛地1幅嘅裕華都已經買埋啦，新城市3尖8角嘅都買埋啦，你哋仲唔信啊？所以老闆們見到筍嘢就好執啦。我唔知之後會唔會升下，會唔會變翻去到300尾或者去翻之前嘅400頭咁點算啊？點搞啊？係咪先？所以你話咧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！要執筍盤就要快啦，老闆。全宇宙人都知道，依家陸陸續續開始升緊啦，執平嘢就要快。等下睇下，哇！又升翻，變咗要買貴嘢啊，大佬！人生有幾多個20年可以俾你執到20年前嘅價？啱唔啱先？要睇筍盤打俾我，拜拜。